我講先，我講先。開咗雙卷，我補鋼粉，開咗雙卷係哦，40秒。130秒。 200秒，230啊！跟緊要留喺啲點得晒，總分晒。有 MD 喺度，分解。睇咗啦，冇用。咪冇用到。夠整㗎。如果打得埋呢場夠整一件咯，因為我爭3條骨㗎嘛。不過我爭2件先整，定直接整一件好咧？其實直接整一件都勁嘅，因為你2件個套裝好廢㗎嘛。因為直接整一件嘅話咧，就突然間，譬如我整咗火炮，跟住佢出個火炮，我咪仆街咯。唔仆街俾第二個人攞咪得咯。係啊，哦，不過冇人用啦，而家冇人用火炮啦，係嘛？有嘅，我仲有隻文羅可以整。火炮好似咪出，哦唔係話打大主教㗎，嗰隻44000㗎都。一個波，我呢嘢都，我呢嘢都打到一個大主教魔力火炮出嚟嘅，智慧火炮。有字頭就得㗎啦，冇所謂嘅鐵壁火炮。我都覺得係有字頭好過冇。有智慧都而家勁。 50秒。頭先落咗啦佢，我有亢奮啊！我70秒啊！又有干擾又有亢奮，唔犀利。full PK。大功啊大功！有開咪？同埋 P1 好難打㗎，3年前係劈唔到。係啊，係啊，
我都唔低攻喎，16攻。好赤裸啊！哇，40幾%受傷噶喎，好勁！死嘅幾條，我有啦，行得啦。黑煙咩嚟㗎？黑煙啊！開少少黑喂，煙。冇人亢奮入去喎，啱啱。冇人發現呢件事。真係放撚咗幾條心嘅。骷髏咗啦！哇！有得鼻屎。我補個粉。哇！秒咗啦！好快手。哇！發現。部車喺邊度？心姐。喺呢度，佢就喺呢度。打收場，隻老師幾多血㗎5萬隻。有雙卷啊！硬。有，佢有打咗字。就諗緊點解村長你都知？佢打咗個油啊嘛。依家冇開文字睇。骷髏。眼啊！眼。吹。係我希望佢冇得變。繼續飛得㗎啦。頂！有幾手。唔想俾你補啊！有心病。我想問你嗰個閃地冇變。你抽佢出嚟。我先啊！我仲有20秒，應該講得切。因為我睇得過食飯嗰啲事嘛。阿煙啊！埋你！喂，阿 Ruby 唔要啊！佢雙卷。我特登等佢埋嚟啊，勁耐啊！喂，骷髏骨喎，睇住喎。我要30喎，過分。依家20，好快又。頭先應該未觸發㗎，而家仲有3秒啊，應該可以捱多行。冇。我見到心姐冇咗嘅。係喎，心姐就冇咗喎，咁你補啦。心姐有冇啊？我補啊，而家補啫。哎呀，心姐，下次自求多福啊！有雙轉唔驚，奇手加雙轉一定。除非食2粒就大鑊啦。
可以唔好乞煙啊！追住心姐嚟放招，好嘅，唔可以出現眼逼眼，唔死好簡單嘅，你諗咗先。唔係而家 quit 咗先。拎你嘅魔法小卡，點解係我張卡啊？唔係你張卡。高龍骨，使首領真啫，首領抗性就夠。好死啦！冇用㗎，首領抗性。硬住啊！你食多幾粒咪係死。首領抗性係木絲肉同埋冰肉啊，啱用。眼啊！我打三，我3點啦，我打第一。我11點，拍得唔得啊？拍用油盒。要補心姐啊！唔好俾佢拉兵啦。走，安全啊！好難講啦，唔好講呢啲嘢，好邪啦。真靠！我落關嘢啦！哇！企咗條龍，我大啲。我左邊。打黑啲啦，有左邊冇人，有冇干擾啊？血底落啊？幫咗啦頭先。落咗啦頭先。佢落咗啦，要30秒喎。20秒，放咗啦我。哦，40秒啊！打暈咗啊！要直接打啊！佢哋吹喎，打唔切佢哋。哇！分做咩事啊？要打佢打，爆佢嘅。哇！哇！點解？哇！點解跑步跑得快？你個推入尾嗰條龍，多啊！直接歪咗。
礦啊！拉兵啊！拉兵啊！拉兵拉兵，揾到咧？一揾唔到啊！誒，我最揾到啊！易暈咗，打開個頭先，哇，唔埋，搏佢個頭。喂，佢會唔會吹啊？大炮會啊，好恐怖小心啊，一色哇！真識。吹啊，得色，喂，而家咩環境？佢好恐怖啊！好恐怖啊！唔知做咩好啊而家。咁就要我當然。準備打炮，屌做乜？走咗，10秒，咁咪好翻到有拉兵，仆街拉兵啊！有夠，要4條喎，得喺度，我打炮㗎啦，佢係冇開咪嘅，誒暈咗喎，暈咗啊！暈咗啊！暈咗啊！我就唔知佢打炮打炮，唔使打炮啊！使乜救啊？斷咗打炮嘅。佢翻到嚟喎，講到嘢喎，要亢奮啦！係兵先，拉兵啊！拉兵。開完。亢奮，大兵啊，唔好
你拉丁揾到咧，唔知咁得到咧，得色，得食得色喎！你甩跳喎，哇，真係拉兵喎，拉完兵即刻打炮正喎！差唔多打炮啦，打炮啦又，咩要干預？誒唔好講啊，你乾脆留啊，冇干預係咪啊？唔使唔好跟住啊，唔好跟住，打炮啦，我打炮啦，因為打炮啦，好，打唔中嘅。有冇發生啊？咁我鬥一次啊，差唔多咯。我嚟啊！我嚟啊！我嚟！差唔多啦，心姐可以講咗啦。好，迴避斬嘅問定題，係電衝擊飛咗出去係咪？迴避斬向咗後，打炮，打炮打炮，得色，得色開哎呦！啊，空林嘅打小勁。